聲好大嘅，冇咪都搞掂嘅，係 OK。有啲學童，唔係學徒，有啲學徒啦叫嚇，咁都聽過我講㗎嚇，我都唔係第一次喺呢度分享嚇。咁啊，連生分享個見證啦，我都有分享個信息嘅。咁啊，書法咧咁多班咧，你知唔知最好嗰個班喺邊度啊？咩班？係啊，你點解會知嘅？我係咧，自己讚自己啊？老師講㗎嘛。事實係啊嘛。老師話俾我聽，最好嗰班咧就喺土瓜灣浸信會，俾啲掌聲自己好唔好？嗱，我都去咗好多㗎。會唔會你第度講又最好嗰班喺呢度？唔係喎，係老師講㗎嘛。咁你即係話佢周圍話人哋，梗唔係啦。佢話你哋寫得最好啊！真係好好啊！咁啊，寫書法咧，你發覺咧幾時係寫得最多㗎？即係成個香港啊！新年，新年啦！新年就寫揮春啦嚇。咁啊，有邊個喺街度寫過㗎？嚇？係啦，呢個同我啱啱喺街啊。咁我哋下個禮拜一咧，禮拜日啊，2月1號咧，我哋就喺長沙灣道。如果你想嚟睇下我哋啲墨寶啊，想攞我哋啲揮春咧，咁你行過就得㗎啦。137至143號啊。咁啊，今年就係月字係咪？月咩？月字年。咁下年就係咩啊？丙午啊！丙到要馬年啊！咁啊，識唔識寫個馬字啊？即係揮春嘅馬，教咗未啊？咁啊，而家呢個網上咧好多好靚嘅馬字。鍾牧師教，鍾牧師寫得非常靚。其實都係跟人嘅啫，畫埋啲馬喺上邊。咁啊，因為我又中意畫畫㗎，咁所以有啲馬好靚嘅。咁啊，又係2026年又有馬年嘅揮春。咁啊嗱，我哋咧就睇落去嗱，咁啊睇落去迎丙午啦。咁啊，你今日寫啲揮春，咁我想問下大家啦，知唔知揮春係點樣？點解要寫揮春啊？點解咧？嚇，過年就要寫啊！咁揮春有咩用啊？驅邪鬼神嗬。因為有個年獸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哋就要燒炮仗。嗱，呢啲我係識。但係揮春嘅技啊，係最早期係幾時開始咧？唔知。嗱，咁要再講咯。咁啊，下一張。好啦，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啲同學仔喺觀塘嗰邊嗰邊寫嘅，寫咗好多嚇，好靚嗬，得唔得啊？呢啲咧就喺春聯咧兩邊春聯，春聯就唔係4隻字㗎啦，春聯咧有7隻字啊，或者多過7個字都有嘅。咁啊，中間上面有個橫聯嘅，咁啊寫呢個橫聯。咁又考下大家啦，橫聯係左邊寫起定右邊寫起啊？嚇？左邊有啊。佢嗰個喺左右啊。係啦，開始大家紛爭啦，左定右咧？咁你發覺唔係左就右㗎啦，係咪？唔會中間嘅。其實而家冇分別㗎啦。咁照計中國字咧就應該係由邊度啊？右向左嘅。咁但係個英文咧？左向右。係咯，左向右。咁啊，而家咧全世界咧，即係或者香港啦，或者你見到好多咧有左啊有右，冇所謂㗎，已經接受㗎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有啲係右嘅，有啲係左嘅。好，下一張。都係，哇！即係啲同學仔啦，啲同學仔畫嘅，同學仔咧寫咗出嚟，唔差我，所以一間你哋都要努力啊，因為你哋係最好嗰班，你差過呢個咧就真係要搣你個牌仔㗎啦，老師周圍講，佢哋跌咗龜啊！好，嚟我哋下一張。好啦，其實咧嚟自咧漢朝嘅，好早嘅嚟自咧追溯到裏邊咧係漢朝嗰個時候。咁啊，個源頭係嚟自嗰個屠符啊！屠咧係桃木個屠，咁啊點解要擺喺度咧？就係其實嗰陣時咧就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啦，就係因為咧怕嗰隻年獸啊嗰啲唔好嘢入嚟啊，咁佢喺門口擺2塊木喺度嘅，咁啊當時係挑黑啦。嗱又考下你哋啊，識唔識讀邊嗰4個字啊？就係識個神字。我一睇完呢個都咁點算咧？咁啊當然唔緊要嘅，有而家呢個世界上有咩啊？有電話㗎嘛，電話裏邊有咩啊 ？AI 啊嘛，有乜嘢事都問 AI 啦。嗰日我坐喺度下低，有一個姊妹同我講：我好文人㗎，我想寫一個關於文人嘅揮春啊，即係好文采嘅嘢，點樣寫啊咁啊？咁我等一陣。AI 幫到你。係啊，嗰個咩飛香啊，咩墨筆咩墨筆咩香啊？咁啊俾咗一個出嚟，咁啊佢好中意啊，咁啊原來而家咩都可以問 AI 嘅，咁我都問 AI，咁其實呢個圖都係 AI 畫出嚟嘅。好，我哋下一張。
咩字啊？咩字啊？咪而家咪講咯，唔好咁深交，你哋真係好。好啦，嗰個叫做神，嗰個讀咩啊？係啦，唔好讀個茶啊，圖讀個圖嚇，神圖。咁啊呢個屈啊屈女啊，咁啊呢個咧其實係兩個嘅門神嚟嘅。你哋而家咪貼門神嘅，其實呢兩個字咧就係個名嚟嘅，係兩個門神嚟嘅嚇。咁啊所以就貼咗喺度，就叫做咩？企喺門口辟邪，咁啊打走啲唔好嘢。好啊，俾你睇下個樣係點嘅，撳落去啦。係啦，係咪咁啊？再一個。嚇，一樣嘅，係一樣樣嘅，仲有同一個方向，呢啲叫做乜嘢啊？係啦，貼錯門神。但門神應該係點樣㗎？相對嘅，你望我，我望你嘅，望住佢嘅嚇，即係你想打我想打你咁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咧就呢個 AI 冇所謂 ，AI 就冇左右嘅，咁就印咗出嚟。好，我哋下一張啦。咁啊，其實個係啊，漢代就開始㗎啦。咁幾時去到咧變成我哋嘅紙張咧？咁你就打落去咧。咁啊，其實係一路驅呢個一路都有㗎啦，辟邪啊咁啊，搞呢搞路。下一張。咁啊，去到幾時咧就可以演變到咧？去五代、宋代咧，後來點解會又係寫隻字咧？因為即係發咩叫做發現啊？唔係發現，係創作咗有紙張啦嘛。咁有紙張之後咧，佢哋就開始用紙張寫，就唔整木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就變咗而家你哋就有咩？但係你知唔知咧？其實好似猶太人似乜嘢啊？猶太人一個節期㗎。啊！你咁叻嘅啊！逾越節啊，逾越節要塗乜嘢㗎？係啦，羊嘅血喺個門口喎，一樣嘅喎，同中國人。咁其實佢塗咗喺度做乜嘢㗎？避乜嘢啊？係啦，避個殺戮啊！天使要嚟咧，喺埃及要進行一個大嘅殺戮，將所有嘅長子，其實都唔淨係人喎，畜生都殺晒喎，頭生嘅真係慘啊！呢個邊個係頭生㗎？啊，得一個咋，其他嗰啲阿二啊、三啊、四啊，有排都未殺到我阿爸，我阿爸13啊，佢有15兄弟姊妹，同一個阿媽喎，啊，真係，所以以前嗰啲女人為做咩㗎？佢阿媽真係辛苦啊！不過我家境中落啫喎，我阿嫲係坐轎㗎，有錢喎，有錢㗎。我阿爺有英文名㗎，佢有條辮，不過係打鬼佬工㗎，所以有錢㗎，係嘛？好，咁我哋唔好講話，繼續落去啦。嗱，揮春喺到明朝清朝嗰陣時咧更加犀利嘅，所以今日咧而家你翻到內地咧，你見到咧家家戶戶特別去鄉村嘅地方，全部貼晒嘅。就算係唔係鄉村，就算係嗰啲大宅啊，或者係嗰啲嘅高樓大廈，每個家庭都會寫嘅，係嘛？不過當然而家就唔會揾人寫啦，因為有得買啦嘛，係嘛？又金又成，好靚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咧唔緊要啦，今日我哋推廣呢個中華文化，又有水月老師陳月瓊老師，咁啊推廣，所以你今日要寫多啲嚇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約埋阿 CMI 就準備喺樓下開檔攤。就擺喺度就寫啦，係嘛？好平啫嘛，幾多錢張啊？1蚊都唔使，1蚊都唔使。你寫嘅字使唔使錢㗎？又唔使，咪送俾人咯。嗱，好似頭先嗰啲嘅祝福嘅説話，好多都係啲其他嗰啲嘛。上一年有一個男人走埋嚟，可唔可以幫我寫啊？橫財就手。咁我着住唐裝㗎，佢話師傅橫財就手，我望住。我唔係師傅，我係牧師。牧師唔寫橫財就手，就手還財，都唔係。我話知足常樂好唔好啊？你估佢點啊？都好啦，走咗去。知足常樂唔好，要橫財就走。咁呢個係我哋咧可以咧藉住我哋嘅文化，亦都可以藉住我哋嘅寫揮春咧，可以將信息傳開嘅，好啊？咁呢個都係好嘅，所以你睇下我哋哇寫幾多，好似係條片嚟㗎，係咪片嚟啊？係咪片啊？你拱啦拱佢，係咪條片嚟？呢張係相嚟。春聯。係啊，片嚟㗎，你睇下佢寫幾多？呢個就係6樓嘅，點解寫咁多咧？全部春聯嚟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咧準備咧就將呢啲春聯、揮春咧拎去泰北啊！有個姊妹咧，佢話我有個宣教士會將呢啲嘢咧攞晒翻去泰北，送俾當地嘅華人
泰國人都得，咁佢中意就得，咁唔知寫乜啫嘛。咁你睇我哋全部同學咧就幫手寫啦。嗰日咧，哇！一寫幾百張，跟住有啲人就攞翻嚟，好似 Roger 咁，攞咗成沓翻去寫，咁啊交功課寫翻嚟。咁我哋又寫福啦，又寫春聯啦，又寫好多。咁啊呢個其實你都可以嘅喎，係嘛？你有冇宣教士啊？有噶嘛？冇嘅咩？我哋冇都有噶嘛？問下佢，我哋順豐咪順過去咯，即係寫好晒送過去，俾佢又我嚟做禮物咁派咯。其實咧係好嘅，你知唔知送呢啲福字啊、揮春咧，好多人中意㗎。我哋星期六同阿 Roger 去過 Roger 教會，喺樓下嗰度渡船街，有好多行過，啲人攞唔攞啊？攞，我即席揮毫，哇！個個好靚啊，咁啊隔離㗎宋生嗰啲仲靚，或者一話我靚我就隔離睇隔離。咁啊，但係事實上咧好多咩咧，內地生行過都要啊，而且企晒喺度聽啊，足睇咗成個鐘頭啊，同佢哋啲弟兄姊妹，哇！真係好犀利。原來呢啲嘅方式同埋呢啲方法咧係可以令到人哋受祝福嘅。佢哋嚟到香港覺得係外人。佢嚟到香港好似好孤單，但係有人關心佢喎，企喺度送個福字俾佢喎，仲同佢傾偈喎，仲帶咗幾多上去添喎，足嗰日有5個人信咗主啊！街步啊，接觸咗成幾百人啊，係咪？200幾人啊！所以呢個係好方法嚟嘅。好，我哋再睇落去，因為多謝阿水月老師啦，教咗我哋一個好嘅方法。嗱，呢個字我講過㗎啦，神字係點啊？一個士字部，士字部係咩嚟㗎？唔係，士字部係咩啊？祭壇。隔離嗰個係咩啊？啊，有啲識啦，記得。神咧係其實一個天然現象嚟嘅。神字咧，你係嚟自咩咧？就係、是、嗰個閃電啊！你再撳落去咧，撳幾個字咧？算體係咁嘅，隸書係咁嘅，楷書就更清楚。但係其實你再打落去咧，佢就話俾你聽，其實係一個天然現象嚟嘅，即係有人解釋呢啲字嘅。咁其實聖經都有咁講嘅喎。聖經當然天上有聲音講話，這是我愛子，啲人就啊咩啊行雷啊，以為有雷聲啊，砰一聲嚟㗎。咁原來咧，人對天然現象咧就會思考到有上帝嘅存在。好，下一張啊，呢個就係閃電，代表一個神喎。所以點解嗰啲人話你小心啲啊？你衰仔，你顧住個雷劈你啊！即係佢話覺得你哋做得唔好，你上天就會懲罰你啊！上天就行個雷砰打中俾你啊！有一個人中咗2次行雷都唔即係閃電都唔死啊，係嘛？嗰個5翼都好緊要啊！打佢2次，但係2次都唔死。好，呢個係世界紀錄嚟㗎。好嗱，咁啊，我都整個福杯滿日嘅。咁啊，其實個福字係點啊？嗰邊士字部，另一邊係咩嚟㗎？一口田，好多人都以為有福啦。你頭先一間寫足喎，有一口田幾有福啊！而家俾塊田你啊，你就慘啦。但係以前農業社會唔同㗎嘛，有塊田真係唔知幾好啊！一口田其實唔係喎，我哋又搞錯咗，嗰個唔係個田字嚟。你望下嗰邊嗰個咩嚟嘅？第一個嗰個甲骨文，酒瓶嚟㗎，係一個酒瓶倒水出嚟啊！對農業社會嚟講，佢哋有酒有釀成酒，佢係佢哋嘅生活上邊係得咗個豐盛啊！所以呢個係有福嘅，佢可以倒出嚟，可以係去咩？咁其實耶穌都係㗎，耶穌話咩啊？喺我腹裏邊好似咩啊？活水江河湧流不息，係嘛？泉水一樣，係嘛？信耶穌嘅就係咁啦，即係包括你同我都係。如果信咗耶穌，我哋啊個腹裏邊咧有活水湧流嘅喎。唔係去廁所吐瀉嗰啲啊，係你真係有呢一個好處有流出嚟嘅喎，咁所以又係好啱嘅喎。好，但下一個字，再講埋呢個字，我哋就完㗎啦。呢個咧成了係嘛？成了係耶穌講㗎嘛？幾時講啊？最尾嗰陣時嗰句説話話成了係嘛？咁啊，我係鍾振成，我做咗人咁耐，我都唔知個成字係咁嚟嘅。我仲以為我係成功啦、成就啦嚇。well done 啦，做完啦，收工啦。耶穌話釘完啦，成了，翻去休息，搞掂。其實唔係喎，個成就係咩字組成㗎？其實同希伯來文嘅原文係一模一樣嘅。即係我諗唔到，原來我哋古時嘅人譯嗰陣時咧譯得咁好。呢個成了，不過唔係咁多人知，好多人都誤會個成就以為成功成就，唔係。我哋下一撳落去，其實係一個咩咧？係口釘同一個斧頭。個斧頭有鋼戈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鋼戈係咩嚟㗎？武器嚟㗎嘛？點解有口釘喺度啊？原來喺嗰陣時講話，
秦晉圍城，係兩個大國喺度講和啊！原來佢講和嗰陣時就攞口釘，啪釘咗喺度，係嘛？就地和談，就唔再打仗啦，一筆勾銷。原文個成料就係一筆勾銷，上帝嘅債務，你嘅罪債，上帝一筆勾銷就釘咗喺度。而耶穌係點樣釘啊？係咪一口啊？用足3口釘啊！釘一次，成個人掛咗上去，就係一筆勾銷。個成字係咪好貼切啊？好貼切個救恩啊！哇！當我知道呢個字嘅形成嗰時，我就終陣成，終於振作成功。咁啊，我覺得真係呢個字真係好好啊！即係上帝嘅恩典真係好好俾我哋喺呢個新年裏邊，我哋真係除咗我哋希望啊除舊迎新，我哋希望樣樣好嗰陣時，仲有一樣嘢嘅就係我哋嘅生命要有一個更新。因為佢成了，除咗佢釘喺十字架，除咗我哋嘅罪之外，你知唔知耶穌臨上去十字架之前講乜嘢？佢同呢啲門徒講乜嘢？會翻嚟，但我去做乜嘢？佢話係為你們預備地方。我父家有好多地方，若是沒有，我早就告訴你們了。個意思講咩啊？原來為人預備一個安居之所。我今日企喺度咧，係因為我冇去到嗰個出殯禮。因為我應承咗嚟呢度，其實琴晚安息禮拜，我啱啱做完安息禮拜，今日應該帶佢出嘅，不過我唔使啦，我個徒弟仔佢哋得，我叫我女傳道帶做呢個儀式。我琴日都有同佢哋講，我話呢個太太已經去咗一個安居之所，因為耶穌話咩啊？我去原是為你們預備地方嘛，若是沒有，我早告訴你們了，所以佢去咯。佢去咗之後，佢真係話俾你聽係得嘅喎，因為佢從死裏復活啊嘛，佢勝過死亡啊嘛，佢真係得着呢個好處，佢真係唔使驚嗰個死亡啊嘛，死亡係一個隔絕啊！上次聽我講嗰個嘅信息講失聯失聯同上帝失聯咗，但係而家唔係啦，接翻通，同耶穌接翻通，耶穌同天父接通，你又信耶穌又接通咗，第時將來我哋點啊？哇 ，all together 一齊翻去見我哋嘅父神，所以信耶穌真係好福分嚟嘅。所以如果你話呢個寫個福字俾人嗰時，如果你嘅心裏邊有呢個咁好嘅福分，有呢個救恩嗰時，你仲怕咩咧？所以你寫俾佢嗰時，你真係希望佢得着呢個福分，嗰個祝福就好過你寫一個字，係真係好似希望佢都有好似個福杯滿日咁樣，個肚腹裏邊能夠永流不息嘅活水。不如我哋唱一首歌嚟，好嘛？呢個琴就俾你睇下嗰嘅，上面嗰我啲字啊，就係靚唔靚啊？但係個福字唔係我寫㗎，真係麻麻地啊！我寫嘅，咁都要過嘅嚇。宋生啊，宋生嗰我寫呢啲咯。咁啊，宋生就寫得好靚嘅，好有嗰種味道嘅嚇。阿宋生係好叻嘅嚇，咁啊，我哋嗰日就喺度咁寫。好啦，我哋唱一首歌，我哋希望大家能夠 get 到呢個福分，好唔好啊？最好嘅福分就係咩啊？認識主耶穌咯。耶穌喺我哋當中裏邊真係做咗好多嘢，但係咧一定要你心裏相信，口裏承認，就必得救。最好的福氣，唱過未啊？而家唱啦。特別嘅希望土浸嘅弟兄姊妹。散做我的主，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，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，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。Amen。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，我想一生盡力愛主，任你一生多困苦，被世間撇棄恨惡，但你總看顧，待你參顧，受滿慨嘆變作豐富。有人海中多昏暗迷霧，但我的心始終堅固，投靠你，願我恩典
豐富。投靠耶穌嘅，一定唔會落失嘅，一定得咗個好處嘅，乜嘢都唔會阻隔我哋同主嘅愛。只要我哋繼續生活，繼續去榮耀神，繼續寫我哋嘅書法，好唔好啊？盼望上帝喺我哋當中特別嘅統籌啊，興起更多人，興起更多人，將福音傳開。幾多次啊？我的心讚頌我的主，願唱出讚美感恩的話語，在你恩典中幾多的好處，清早到晚上也未停住，藏在你帳幕的隱密處，渴想一心盡你愛主，也許一生多困苦，被世間撇棄恨惡，但你總看顧，樂意參與，生活慨嘆變作歡呼，人海中多得迷糊，但我的心始終堅固，投靠你，你愛恩典豐富。也許心中更榮貴，甚至失去了力氣，讓我找到你暖的手臂，為着我再振翅高飛。人海中雖經會流離，但你應許不捨不棄，投靠你是最好的福氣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遇到啲人咧，係嗰種感覺係好慘淡，甚至咧想放棄自己。嗰日我完咗崇拜，嗰個姊妹就同我講啦，我唔存在都得嘅喺呢個世上。嗰種嘅苦，嗰種感覺，都唔好淨係話喺出邊嘅人，基督徒都會有。唔知點解突然間覺得好失落，失落到個地步，覺得不存在都係好事。我知可能係阻住人嘅，覺得自己。所以呢啲係求主憐憫我哋，即係我哋唔係話有咗信仰我哋就曉飛㗎啦。喺個等候過程裏邊係漫長嘅。好似嗰個宏福嗰件事之後，喺個網上好多人鬧，多數鬧基督教。而家關我哋咩事喎？又冇我哋。我答咗佢㗎啦，我答埋你啦。點解唔鬧觀音啊？唔鬧佛祖啊？點解鬧上帝啊？鬧耶穌啊？因為佢哋揾即係追究責任，梗係揾自大嗰個。佢哋覺得呢個世界上所有嘢都係你嘅，你係管理萬有，點解讓呢個悲劇發生？當人要咁問我哋，我哋點答啊？我哋不能夠參透萬事，但事實上苦難係有，基督徒有，不過投靠佢嘅都有福氣。喺嗰個災難裏邊都有基督徒，咁點咧？埋怨、離開，還是係依靠、相信、堅持咧？因為亦喺呢一刻裏邊，我做個祈禱。如果有人想心裏邊希望得咗呢份平安，得咗呢好處，得咗呢個嘅福氣嘅話，牧師講一句，你跟我講句啊！不過我多知道啊，好怕開聲嘅，驚住一講都震啊！所以我請基督徒跟住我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咁讓佢都跟住，咁佢就可以做到呢個決志嘅祈禱，好嘛？愛我嘅主耶穌，我多謝你，你為我預備救恩，改變我一生，我願意相信，我願意接受，你釘在十字架上，流出你嘅寶血，洗淨我嘅罪污，我願意相信，我更加相信，你從死裏復活，賜我永生，我願意相信，我願意跟隨，求主與我同在，祝福我，賜福俾我，我禱告，奉耶穌名祈禱，阿門喎。咁有冇人跟我祈禱啊？有，啲基督徒啊。但係
嗱，如果你咧，我唔係要你舉手啊或者咩，你話俾你啲朋友聽啊，你帶咗你嚟嘅，你話俾佢頭先我真係有祈禱，我覺得好感動，我想即係信耶穌，我想去耶穌為我預備嘅地方，所以我盼望神祝福你哋啊，應該寫好啲，寫個福字好唔同啦，係嘛？好似要福杯滿溢，係嘛？倒流佢出嚟，係嘛？啊，我哋好，啲時間到呢度交翻俾老師。